好，今日咧，我哋喺又次嚟過咯唔係喺行經嗰度咧，揾阿坤哥，我見到有少少啲湯料喺度。係啊，今日介紹個湯，今日介紹個湯，呢個湯咧係水魚湯嚟。水魚啊，係啊，正喎，正，正真係煲出嚟好好飲㗎係嚇。咁呢又有一位即係過咗身嘅老中醫咧留低嘅啲民間方嚟。哦，咁佢咧就即係佢個作用咧，能夠幫助一啲咧重病嘅人咧抵抗加強嗰個免疫力嘅嚇，加強個免疫力嚇。咁佢就建議大家咧最好揾到野生嘅水魚。哦，嚇咁啊！如果冇咁啊，我就水魚啦，就養嘅都冇啦，都好啦。最好係野生水魚。咁啊，野生水魚喺邊度揾啊？咁佢話嗱，如果大家去成日去大陸玩咧，去大陸玩咧，拜託啲鄉下啲人啊，喺啲水庫，喺嗰啲大陸好多水庫噶嘛。係。咁我都食過一次，堂都有嘅，祠堂都有㗎，係啊。我食過一次嗱，我翻去增城，咁啲屋企人咧，佢買啲真係好大隻，好韌嘅，因為佢真係老㗎，好老㗎。喺水庫嗰度捉得到佢又捉唔到佢，唔知繼續生存咗幾耐咯，好大隻，好老㗎。嗰啲野生水魚，點知3、4斤啊，10斤8斤㗎一隻。嗰啲昂龜嚟㗎，鬼喎！哇，嗰啲有機會係山水嚟㗎喎，去到唔係山水，係水魚嚟，水魚。山水咧就背脊有細，咁有嚿肉嘅，好似嗰啲水魚但係佢嗰啲野生嘅水魚咧，你而家養嘅水魚咧，佢個背脊成個身嗰度咧光滑嘅，睇到。但係野生嗰啲咧，佢係起晒立突㗎，係啊，即係有啲寄生嘅嘢走咗去個皮膚上面，咁好容易分辨到出嚟㗎啦。咁啊用野生水魚啊放埋呢啲材料落去，咁就幫助身有重病嘅人提高個免疫力。咁但係呢個好好飲嘅喎，呢個水魚本身咧個湯咧就好，水魚湯就好滋陰咁佢好甜，好鮮甜咁啊配合一啲藥材啦，呢啲藥食同源嘅嘢，即係唔係話咩山草藥咩嘢。唔係嗰啲嚟㗎，咁令到一啲恢復嗰啲體力啊，幫助一啲重病嘅人，幫助佢恢復個體力，同埋幫助佢提高佢嘅免疫力，咁啊抵抗下嗰啲病，啲咩病咧，即係等於抗乜啦，我哋咁抵抗下嗰啲咁樣。係啊，咁佢呢個渣都食得喎，食得晒，全部食得晒，咁最好就全部都用野生。嗱咁，呢樣野生水魚啦，呢啲其他材料好多野生㗎，最好係用野生，因為避開咗培植品嘅農藥同埋化肥。嗰位過世咗嘅，我叫佢老師啦，佢話你有機會咧，即係就向大家推廣下，就希望幫到人啦咁。咁我睇下咧，嗰啲材料咧，的確係幾好嘅。咁啊有睇下邊一位觀眾啱嘅，咪試下咯，係嘛？因為佢唔係佢係一種湯水嚟嘅，咁我睇應該係幫到大家，幫到人啊。睇藥嘅都得㗎，唔係一定要病嘅。我哋平時都食得㗎，平時我哋可以食㗎喎，可以煲湯㗎喎，即係唔係一定咁樣。係啊，唔係一定話有病先食喎，呢個係即係可以當一種湯水，保健嘅湯水。咁你係過眼啦嘛，怕咪就冚唪唥食得嘅，冚唪唥食得㗎，係啦。嗱咁通啦，係啊，麥冬、茯苓啊，石斛啦，紅棗啦，野生花旗參係咯，呢啲全部都唔係藥嚟嘅，係可以即係當我哋大家冇病冇痛冇事，我嚟煲嚟做保健啦，對身體係相當好嘅。一隻水魚好滾熟咗啦，咁就加半隻雞落去熄火，師傅咁啊然後裝碗飯咁啊
啊，咁啊真係正啊！嗰啲雞又滑嘅咁啊哎呀，嘛，大家誒唔該，好又收張單，誒幾好生意真係，喂總言之咧，直情係水魚雞煲得我可以咁講，呢個根本就係一個水魚湯，即係配合一啲材料落去，咪水魚又煲耐啲嘛，係啊，佢會熟，即係滾落滾好咗啦咁咯。最少都呢個湯最少煲3個鐘嘅，起碼起碼噶。如果你再揾到係野生水魚嘅話咧，佢仲要韌啲噶，煲夠4個鐘噶，可以煲夠4個鐘。咁呢個湯唔錯嘅，真係好飲。唔知臨尾咪落隻雞落隻雞落去熄火咁咯，先至飲咯。因為水魚咧，仲好味啲添。水魚咧，嗰個殼咧入邊啊，個殼入邊咧，嗰啲膠質喺個殼嗰度嘅。佢個裙邊啊，個裙邊邊係更加膠啦，更加膠啦。咁咧個藥用價值咧就喺嗰個殼入邊嗰個。我實有蛋㗎喎，呢啲乜野生水魚啊？睇如果買到隻乸嘅，實有蛋啦。自己變嘅，變下變下。雌雄同體啊！你有幾可喺個泥嗰度會撞到隻乸啊？隻公係啊，係咪？黑掹掹咁喺個泥度捐下嘅啫嘛。我哋都去啲魚塘度捉過啦，啲水魚。係啊，個灣嚟捉㗎。係啦，係我睇人捉嘅啫，你估我哋自己落去捉咩？係咪？睇人哋捉㗎。嗱，你知啦，嗱，我哋喺天水圍嗰度，阿榮哥咧，佢試過買過3隻水魚花，即係300隻細隻佢都放落去，最後有8隻走晒，俾啲殼食，俾嗰啲殼啊，啲殼啄晒佢，啲殼去捕佢啊，清塘咪弊咯，一清塘就唔得㗎啦，刮塘，因為佢哋嗰啲近住啲野生公園，佢好多嘢飛嚟㗎嘛，你一清塘啊，係，唔難到佢話買過300隻落去㗎啦，嗰2個塘喎，每個塘100隻，150隻喎，我都未見過喎，有水魚咩嗰度吔晒啊，可能真係冇啊，嗰啲野生飛雀啊、蛇啊，係嘛？蛇啲咁細隻啲水魚花，你咁一啖就咬咗佢啦。嗰啲水魚花咧好得意嘅，佢蒲喺水面游，所以係實光嘅，實嘅。咁啊，乜嘢都睇到佢啦嗬，係啊，冇得剩啊。咁啊，嗱呢個湯點啊？嗰啲體弱多病，即係或者有其他重病嗰啲啊，有其他重病啊，能夠幫到佢哋，加強你個免疫力啦，對你嘅身體有啲幫助啦，就係咁啦，不妨試下咯，不妨試下，真係值得試下㗎，係咯，值得試下㗎。除咗水魚，仲有麥冬啊，嗰啲茯苓啊、石斛啊，其他呢啲都係普通嘢嚟嘅，即係佢個組合咧，就令到你個身體強壯嘅，係就係咁樣。咁都對人有幫助嘅，有幫助㗎，係。好啦，咁啊唔該晒坤哥啦，喂呢個寫條方嗰個都唔喺度喎，唔喺度㗎啦，係。咁啊，所以就希望嘅大家嗱，喂你哋保留啦，保留。佢最近先走嘅啫，佢就同我講聲，佢話你有我睇到你有上 YouTube 咧，你就推介下，幫一幫人咁樣同我講。好啦，咁我話好啊，趁呢個機會話俾大家聽嘅。好啦，咁就唔該晒坤哥啦，咁大家俾個點讚啊，坤哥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啊下一次咧，仲有啲咩好嘢又揾阿坤哥嚟介紹咯。咁啊呢集係咁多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